好，今日嚟到旺角，我又着翻中国衫，又准备拜年啦。今日年初七啊嘛，人日喎、啊。系啊，又唔同噶。系啊，有设计噶。嗱，今日如果睇咁多份報紙咧，你會覺得仍然都係散收收嘅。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睇《頭條日報》就得噶啦。因為《頭條日報》咧一次過咧就唔同嘅報紙嘅頭版咧擺曬喺一個頭版度。一邊咧就係房屋問題，另外一邊咧就阿基諾三世。咁就各自都係有報章跟嘅。譬如嗱，我哋睇睇呢邊啦，《明報》，另外咧就 AM 七三零，以至到《情報》咧，都係講阿基諾三世嘅。咁但係《情報》其實咧就A 一 A 二啦，又系 A 一咧就讲太空舱龙屋。喂，明明太空舱龙屋系新闻追踪嚟噶嘛？系啊。咁点解又会同苹果一齐追埋一齐咧？追埋一齐咧，仲要系同一间嚟噶？嗯，真系同一间嚟噶。又太空舱识噶？一个啫，你系一个。因为我印象中好少情报同苹果头版咧撞埋一齐撞嘅，除非你真系撞嗰啲大嘢啊，系咪？咁就唔系净系情报同苹果撞啊，系冚唪唥一样咯，都撞噶嘛。咁所以就古怪嘅，咁呢樣嘢咧都離遠楞到升到嘅，即係頭版嘅。咁不如先講咗阿聯合三世先啦。OK， 係咪？阿基諾三世係咪叫做？係。咁阿聯合三世咧，有陣時真係對住佢都哭笑不得嘅。當然就梗係猛整啦。但係你其實覺得佢係咁嘅喎，佢每一句講嘅説話都基本上係有問題嘅喎。同埋佢基本上都想得罪人嘅。唔係，我覺得佢人好似好輕佻，即係佢冇乜用腦去諗下講完之後個效果。所以話你個人客氣啦。我比較內斂啲。係啊，你走翻輕佻，算係咁啦，真係。但係佢而家個感覺似有啲似卡達菲嗰啲咁樣。咁又唔好哇！你又亂噏啊！挑起呢個，你又亂噏啊！佢已經話中國係納粹嘅咯。咁你佢呢個答案犀利。佢呢個答案咧就係你既然亂噏。我唯有用亂噏嚟同你講啊，唔係驚你聽唔明啊 ，OK， 係咪啊？因為你亂噏你先聽得明啊嚇，所以你唯有咁講，你係卡特菲嚟嘅，咁所以佢就聽得明咯。同埋佢知道自己做緊乜嘢啊嘛。係，我驚佢開心啫，最怕問題。我覺得佢會，呢個你唔需要呢個問題，我覺得佢驚佢開心啫。係啊，佢情況都似啊，因為係啊。唔係咁，另外一樣嘢，我諗個解困角度就好簡單嘅，既然即係作為菲律賓嘅最高領導人都走出嚟話你嘅即係制裁措施冇乜用啫，咁好啦，你俾個答案勁啲咯，你俾一個答案香港政府啊，第一日你就話冇用，咁 OK 好，唔該曬，聽日就加碼，我即刻即係臨裝上去，嗰個答案係好明顯咧，依個真係唔使諗。喂，但係講開即係亂咁講嘢咧，其實都楞到今日咧，有一啲雜誌啦，以至到係電子媒體咧，就反而關注阿伍佩瑩喎。嗯，五倍型是乜水呢？五倍型咧就是做幫政府做免費電視發牌或者電視市場嗰、那個顧問報告。顧問報告嘅人嚟嘅，咁當時咧佢就走出嚟講，就話份報告四百幾頁，點解你要斷章取義？斷章取義咧，你斷出嚟咧？咁啊，當時有報導過佢嘅雜誌咧，我覺得係道義上一定會撐佢嘅。系，即應該就會係嘅。咁但係電視台都有後來有訪問佢嘅。咁跟住咧，佢就俾人標籤為被辭職啦，即係辭咗職。咁就假如公司就加話佢辭職係佢自己決定啦，政府就加話私人公司嘅人事調動就唔關我事啦，就唔關我事啦，就一定係咁講嘅。但係你另外聽到啲評論點講咧？今朝我同佢一齊翻工咧，聽到啲評論點講法咧，就係我都想知嚇，你都想知係嘛？就佢哋就批評王維基喎。系點解啊？就話王維基嘅專欄咧，嚇就冇去撐阿伍佩瑩喎。連廣播事務管理局嘅何佩謙係都有講過話非常可惜。係啊，但反而王維基嘅專欄啊，以至到港視嗰啲員工咧就冇講到出嚟。係啊，咁但係即係呢個又覺得咁，就算佢真係講咗咁啊點啊？係咪佢好似好困惑咁啊？點解王維基唔撐佢咧？你幫佢解困啦。我覺得個困好簡單嘅，即係王維基打官司係咪先？同緊政府打官司，話即係司法覆核，你究竟點解唔發個牌俾我？而呢位小姐亦都係牽涉喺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個關鍵人物嚟㗎嘛？佢個報告點樣寫？而政府攞咗四頁嘅幾頁紙嚟，就咁草草交代咗，歪曲咗個事實。佢一個重要人嘅時候，我係律師，我都叫阿黃生，唔該你啦，真係呢段時間唔好講任何嘢，因為你講任何嘢都可能影響到間官司。喂，輸咗嘅話，王維基咪仲冇面，咪同埋錢嚟噶嘛？喂，老老實實，任何有官司起身嘅人咧，係
都應該明白這個道理的，就是奉追沒有理由有官司起身的人反而出去說黃維基，而且我現在煩緊第二些東西，而且真的要解困很簡單，第一五倍刑辭職，你怎麼知道他在哪裡做，五倍刑辭職如果他在香港電視做黃維基請了他，那就不用煩了，那個不是終極答案，那個還不是終極解困，是不是 Peter 這樣，即可能是或者叫他做顧問都可以，繼續研究這個電視市場，還有什麼你這麼熟的報告，你這麼熟的報告，啊是的，他用了最貴的東西，你這麼熟的報告我當然請你回來做啦，你說我們公司頂得住的嘛，你說香港的市場啃得落五街的嘛，你過來做啦，是不是，這個是最典型的情況來的，為什麼我會知道呢，當年我就是幫商業電台做了一個顧問研究報告，於是我就被人捉了過去，余晶就說你說這樣嘛，你過來試試做咯，那就做了6至7年咯，就是這樣的嘛，所以我覺得即係爭住去找嘢嚟鬧咧，一嚟就司法覆核嗰樣嘢，即係有法律常識或者有官司起身嘅人應該明，或者佢自己講佢自己都同埋。第二就係你點知咁佢力求高就有啲咩高就啫？一定低就㗎，係咪？係啊，你又唔知喎。可能佢開社企，就算社企都得，就算唔係啊，調翻轉，可能黃維基官司一完咗，第一時間就請佢啦。係，係咪？嗰個係答案嘛。所以你與其鬧黃維基，你不如呼籲黃維基。快啲請安倍瑩，咁咪唔使煩。支持佢，係啦。有官司嘅人都可以請噶嘛，係咪？即係一定可以，一定可以做呢件事噶，係咪？絕對可以噶，應該呼籲黃維基，請咗佢，係咪？呢個都係同埋所有報紙啊，如果鄧佢唔抵嗰啲，都可以諗下，都可以請佢做總編，佢仲要香港人。啊，唔係，如果咁，佢一定熟悉香港事務。如果你咁講，咪咁多份報紙聯合，不如報業工會請佢研究香港報業市場都好啊。係咁啫，我哋嗰間頭先我係聽到嗰間電台請翻佢咪得咯，可以行動支持佢啊，係咪先？又做報告啫嘛。再唔係，係復古，而家玩復刻，搞翻電視日報。O K， 搞翻電視日報都 OK 嘅喎。咁唔止電視日報。呢啲解困方法，即係三毫子一啖啦，係咪？你齋鬧真係冇用。咁另外一樣嘢，商人會唔會有第二諗法呢，其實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做生意嘅，即係你問我，如果佢有做埋網上電視嘅研究，而我又有預算嘅話，我都請啲咪。其實又唔好貴嘅啫，以一個咁大嘅企業嚟計。但係你意思係喺商業角度考慮，即係我都唔評論你作為一個即係專業嘅做研究顧問嘅人，你應唔應該喺你嘅客户前面？講嗰啲嘢，講嗰樣嘢啦，嗰樣嘢大家又話為咗公義啊、深厚啊，應該要講嘅咁，算啦，我都唔拗嗰啲啦，我不嬲都唔討論嗰啲嘅，我不嬲你拗呢度大把人做啊，個答案係乜先？係咪個答案就揾人請咗佢咪得咯？係咪佢被辭職，同埋可能佢真係有筍工做咧？係咪啊？你鬼知啊？可能蘇錦良最後。請養係咪？鬼又唔錯，養嘢啦。咁過分，咁我覺得做香港電視順啲。唔係，而家話搞科技局，係咪？而家仲話搞科技局，可以煙喎。係咪？佢絕對可以做個政治助理，佢都隨時得啦，副局長都得啦，係咪？以佢嘅資歷，副局長得。你根本就唔知，咁你要過冷河噶嘛？你搞得科技局嚟到出年啦，咁而家你開始辭職，歇一年。跟住去環遊世界睇下世界各地嘅科技發展，跟住翻嚟做科技局都得噶嘛？或者簡簡單單讀個讀啲書翻嚟，係咯，讀個書翻嚟咪都走去 MIT 讀個 master 也好，或者樓咁樣讀完翻嚟升官發財。係啊，即係大家唔使爭住鬧啊，答案有好多啊，真係。唔係嗰份工，我諗亦都未係佢嘅一個終結嚟嘅。佢自己人生仲有咁漫長，佢或者佢想轉換下環境啊。就算是他顧問的生涯的終結，那都不一定是壞事，即是他自己有自己發展，不是香港人就很喜歡看到他一沒有工作就是負面的，失業了，沒錢了，這個是我覺得做社會企業教識的一件事，就是不是的，少少苦楚等於激勵，一定是這樣的情況。好，另外今天還有一個你很想講的，我們今天講完了，一路聽一路想，其實很多答案，很多解困，不用等阿貝瑩那麼慘啊。另外一樣就是住太空艙搖籤生死狀，另外呢情報就說太空艙籠屋吸引年輕客，我們覺得以後那些小小太空人計劃不用那麼複雜，可以訓練幾人就知道了。有香港人唔使咁複雜。咁另外情報咧就話，
情報和頭條條都遙遙相應嘅。走捷徑搶公屋，係啦，探倉住住先。啊，都得，其實可能係。因為這個呢個咧，我覺得得意嘅就係佢住嗰啲長者屋啊嘛，即係個年輕人。咁就其實我諗另一樣嘢嘅就係長者屋。你真係覺得得意啊？我諗個年輕人窩落你都得，你都幾得意嘅喎，要住長者屋，佢窩落你嗰度真係。不過唔係個個咁暴力嘅，我唔啱我。唔係你窩咗我都繼續講落去嘅。語上窩落嚟啦，真窩都唔緊要。唔係因為佢住窩居，咁我意思係。咁因為我覺得政府起佢俾嗰個答案，政府起屋嗰陣時候，我諗即係你。你的屋可以很有彈性，因為以前起屋是你起長者屋就起長者屋，你起給四人家庭就四人家庭，即是老人家庭老人家庭的嘛。但是長者屋其實你兩個長者屋加起來可能就是一個四人家庭的單位來的嘛。那你可不可以用一個間房的概念，那你的房屋設計是更加有彈性呢？即是一開始你屋的中間木牆不是實心牆來的，可能是很厚的板牆來的，到你變成需要一個四人家庭的時候，你就將木牆拆掉，那間屋就可以立刻用得回。咁就將你嗰個屋嗰個房屋類型嘅彈性提高好多。你呢啲叫做公屋樂高化。係啊，唔係其實因為本身公屋就係樂高 lego 個概念嚟，咁佢砌佢起嗰時都一嚿嚿冚上去噶。起完之後先冚翻落去。係啦，佢起嗰時就係一個個方形框咁樣冚噶嘛。咁你只係將個概念再延伸就係、是。而家唔係起公屋，當匯豐咁起咯，都係冚上去嘅。咁你個屋咪可以流動彈性大好多，咪可以放到唔同人。咁啊，另外其實星島個頭版都可以話楞住嘅，因為佢話。動感地標，建十二個地下商城。我覺得起十二個地下城市咧，就提供咗呢個辦公室同埋商業用地。但係騰空咗出嚟嘅土地咧，其實都值得諗嘅。同埋究竟呢啲咩商業用地啊、餐飲業嘅地方，同嗰啲民居啊、嗰啲生意能唔能到先？我覺得起十二個地下商城係冇問題嘅。但係你如果嗰十二個地下商城咧，根本係好難去嘅，即孤島咁樣。唔係因為嗱，台灣嘅地下商城咧，佢喺地鐵沿線，好易，即係捷運沿線，你行啫嘛，其實你去係要行地鐵站啫嘛。咁如果你行兩個站嘅話咧，你係一路有街睇，一路有嘢買嘅。但係你內地好多城市咧，即係包括昆明咧，嗰、那個唔係叫地下商城，叫地下死城，因為冇人去，因為。犯罪溫床嗰度，楞唔太楞，因為佢原先好多呢啲係防空洞嚟嘅，其實係咁本身避難用噶嘛。嗰度有地方喎，起個商場咯。咁但係其實冇人去嘅，都冇人去噶嘛。即係所以即係唔好諗住啊，有地方就攝啲即係商鋪落去。呢個同起住宅係唔一樣嘅。係，係咪住宅我冇地方住，我唔介意住遠啲。但係商鋪係唔可以同一個概念。所以你話係咪真係一個動感嘅地標咧？咁同埋呢啲動感地標裏邊賣乜嘢咧？其實係有好多嘅研究嘅。呢啲咧都值得揾顧問。又可以請翻，又可以去睇下噶。宅男你也聽過啦，係我都係，你都係，我都係，你唔似喎，唔好呃我。我知宅男個定義係咩喎？呢個樣嗱，即係除咗出邊有人睇緊，係呢度旺角，係嗰邊近順和，係再過啲嘅現時點，你都好熟喎，即係宅男聖地啦，係啊，係然之後叫啲人嚟睇睇，究竟呢位定係呢位係宅男？我諗機會率咧。我似站多啲啊！似多啲，你個樣似浪人多啲。浪人，我真心宅噶嘛，係真心宅都得。係啊，外表唔宅，講呢啲算啦你。咁，但係我今日想讚嗰個咧，就唔係叫宅男，叫宅女，係宅女，宅女。但係唔係嗰個住宅個宅，係啱啱同宅男咧。來個180度的大轉變，乾坤大挪移，交給你。係宅鐵宅女啊，真係宅嗰首宅鐵女啊，叫做宅鐵女，堅喎真係。真係宅鐵呢個堅啊！其實佢應該改呢個名字都唔好啊，負面得滯。佢應該係 Iron Woman， 第一集，然之後揾佢拍套，
我知道。係啊，即係嗰啲職業先收嗰啲係嘛？係啊，而家我見佢哋用曬功夫嗰啲嘢㗎嘛，勾咗啊！係咯，好有啲悶啊！我覺得如果 Iron Man 咁樣就應該係揾佢拍 Iron Man， 空佢整開來咁樣講 OK 嘅，其實真係。係呢個犀利嘅地方咧，除咗佢即係恐武有力呢樣嘢，第一即係我覺得好犀利啦。好多男人好似我哋都未必可能有能力去做。唔係淨係靠力嘅。咪就係話依樣，唔係淨係依樣嘢。我係覺得佢恆心好重要。因為原來咧有技術咧做，啊當然啦，呢個技術都係好重要啦。咁但係佢嘅恆心點樣咧？原來咧佢係細個嘅時候咧已經自願咧，佢爸爸希望佢做一個扎鐵工人。嗱，呢個唔係一個笑話嚟嘅，真係嘅。我哋都冇笑。全家，我 feel 到出邊嘅有笑。出邊有人笑。因為嗱，點解咧？通常聽到扎鐵工，我細細個就想做㗎啦。係啦，真係有咁啦。咁但係因為基於以前咧，佢就冇咁嘅屋企啊，又湊小朋友啊，咁所以就放棄咗呢個夢想。因為等啲仔女大咗之後咧，佢39歲就去做扎鐵工啦。咁佢去學校學啊，咁啊初初學嘅時候，啲人會覺得哇，你一個女人得個100磅，要攞住咁重嘅鐵，你得唔得㗎？咁佢就叫啲男人，你唔好幫我，你而家幫我等於害我，因為我出到去之後咧，我冇能力去扎鐵。咁所以你見到呢個人嗰個毅力咧，由20歲有咁嘅夢想，到而家39歲完全冇放棄過。有個身體條件即係可能冇年青嘅時候咁力壯啦，但係佢都冇放棄，等自己仔女大咗啦，就去做扎鐵。因為再另外一樣嘢，我都覺得即係香港啲男人要諗下。原來咧有根據個數據咧，就話咧香港大部分嘅即係學做扎鐵嘅人咧，做3日到咧就已經頂唔順，三望只一個禮拜。如果你能夠做3個月或以上嘅咧，你算係好成功。咁所以佢話呢位扎鐵女39歲，佢有個名嘅叫替姐。嗰位替姐真係犀利，即係今日即係等佢賺賺一賺就替姐啦，因為真係唔係講笑。同埋我覺得咧，佢前途無可限量，係真係前途無可限量。即係除咗 Ivy 係可以揾佢之外咧，嗰啲咩建造業相關嘅組織，全部可以揾佢。哇！佢如果你咁計，之外咧大把廣告啊，大把廣告，係啊，真係大把廣告。咩雙豐數嗰啲咧，行多一步賺多兩嘢咁，嗰啲大牛。我哋嗰啲咁仲要係嗰啲關於職工安全嘅，安美路嗰啲我都覺得可以揾佢查。沙龍巴斯有鐵盒，哇係 Panadol。哇！如果佢 Panadol， 喂，如果你咁係啊，你講真㗎？唔係再正面啲，係啊，前排咪好興鄭多燕㗎嘛，有個韓國萬力，係啊，跳舞。咁佢而家就可能佢擲出一個好身材，你唔知㗎喎。佢真係好身材啊！係啊，你咁樣操一定 fit。再唔係。你而家啲人話嗰啲飯盒冇人食啊嘛，所有快餐連鎖店應該搶住，揾佢。喂，其實全部呢啲都係對佢嚟講好一條財路，好嘅答案嚟嘅喎，真係。最後可能真係摘兩嘢就可以賣廣告，每日都咁講。咁佢真係中真心，你可以上晝摘完，下晝咁你個家庭收入又可以提升。仲隨時有氣泡。哇！新扎師姐，係咪？O 唔 OK 啊？真係 OK 喎 ，OK 啊！同埋佢係可以俾到即係我諗夢想樣嘢，唔係話淨後生仔有，佢即係39歲都算係即係步入中年啦，即係可能40歲啦，都仲可以追尋夢想，即係唔好話係我老啦，放棄夢想。其實依個就真係活生生嘅例子，只要你有夢想咧，你堅持落去咧，你嘅身體雖然未必係承受得到，但係你個意志可以掹夠。咁我覺得。睇啫，勁！